大家好，又回到我们这个发达广场的环节了。我们今次身边的嘉宾是依然有 Stanley 跟我们讲的这个股市走势的。好了 Stanley， 那么我们现在先解答一下家庭观众的电邮好不好？好啊。那这里有一位小姐叫做 Iris 的，那她就想问一下友邦保险1299这只股票的，那她买入价就是25.8，那就见到她现价就做26.7的，即是比她买入价是只是低了一点点的。那而今天是跟着大市上升的，那升幅都算不錯了，是接近這個 4% 的，今天是高見26.85的。那你又怎樣看啊？Iris 想問你，就是這個目標價是到哪裡呢？你意見？看回友邦保險，之前都公布了一個叫做中期的業績，基本上個表現上都叫做相當理想的。因為看到在中期業績方面，其實都是有個按年增長講是有成24%那麼多。那當中其實公司都是宣布派發這個中期息，亦都是上市以來是叫做第一次的。既然看回你話，在一些個別的業務方面，其實見得到在一些嘅新業務價值方面，其實都上升都係接近有成30%以上有多嘅，咁亦都係叫做反映翻咧嗰個業務發展咧係叫做年年增長比較強勁啦。咁除此以外，你見得到佢喺一啲嘅譬如話一啲嘅年度化裏邊一啲嘅新嘅保費咧，都講係有成20%嘅增長。咁所以如果你話翻即係如果喺翻呢次業績嗰個表現上咧，其實做得相當之唔錯。咁特別就係比較可喜嘅地方咧，就係見得到喺翻個別一啲嘅市場咧，即係一啲嘅比較成熟嘅原本比較成熟的市場咧，嗰方面的發展仍然都係相對比較強勁嘅，咁所以連帶咧，你話即係喺自從公布完業績之後咧，其實見得到咧都係有多嘅即係個別嘅大行咧，都係叫做咧不斷將佢個目標價係即係有所提升啦。咁當然你睇現價嚟嘅咧，個股價都係翻呢段時間啦，都係由高位咧個比較顯著嘅回落啦。咁特別就係之前佢個曾經接近啦30蚊呢個位置到之後咧，都有個比較即係跟隨翻大市咧有個比較係個比較即係大一個大嘅調整，落到24蚊到附近嘅水平。咁事實上啦，整體整個走勢上咧，其實就叫做係即係尤其今日嚟嘅咧，都係個做好嘅情況出現啦。咁但係而家形態方面咧，你會見得到啦。嚟翻之前嘅時間咧，其實見到咧就係話即係友邦啦，你見到佢個股價咧，大概咧24.7到呢個位置咧，有比較大啲支持嘅。咁即係意味住咧，翻後市嚟計啊，如果你話佢能夠 keep 住喺翻24.7呢個位置之上嘅話咧，基本上你話如果一隻叫做係即係友邦呢只股份叫做比較穩定嘅增長嘅股票嚟計咧，我覺得就只要守穩住呢一個位置咧，咁基本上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咁雖然你話現價嚟計咧，暫時初步見到咧，喺翻50天線呢個位置咧，有個比較大啲嘅阻力。但係正如啱啱提到啦，你話只要後市企穩喺24.7嘅話咧，我都建議翻可以持有住呢只股份先啦。同埋咁你又揸住友邦嘅話咧，我覺得就即係可能個心態上咧，可能要傾向於一個叫做長線持有啊。即係唔好話即係咁樣貪心，就可能一日之間可能會已經係會即係升得比較多。咁當然今日嚟計已經係升咗成4% 嚟計咧，我覺得已經叫做係叫做即係如果對翻呢只股份嚟計都叫做比較多嘅啦。咁所以我都建議翻家庭觀眾啦，你話現價嚟計咧可以揸住先，咁就唔好太過擔心，反而就係以抱咗個中長線嘅心態咧，就持貨嘅。咁如果你跌穿咗24.7嘅話咧，可以先嚟考慮一下，即係減持咧，或者係沽出咁會比較好啲啦。唔該曬 Stanley 噶，咁樣啦 ，Iris 咧佢都想問第二隻股票嘅，亦都係呢個保險股嘅，就係呢個中國財險2328噶。咁 Iris 嘅買入價咧就係喺呢個12.16噶。咁見到現價咧係做緊13.12噶，咁係相比起佢嘅買入價咧，即係都係高少少啦。咁見佢今日嘅升幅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係有成接近5%，曾經高見13.28噶。咁樣啊 ，Stanley 其實見到啦呢只中國財險啦，其實都做得即係個走勢呢半年都係唔錯啊。雖然有啲反覆啦，咁見到其實即係呢兩日都有啲反彈嘅噃，咁其實應唔應該 hold 住佢先啦？其實都係啊，如果睇翻佢近呢半年嘅走勢嘅話咧，基本上就即係叫相當之強勁嘅。咁特別就係你見到喺圖表上咧，會見到喺翻即係之前嘅時間啦，就算即係當係年初嘅時間咧，股價大概係睇翻10蚊嗰啲位置。咁但係見到喺翻即係極短嘅時間，喺大概係11.5呢個位置度啦。咁但係見到咧喺翻之後嘅時間咧，最高咧係個14.8呢個位一個水平嘅。咁當然近來咧就係因為跟隨翻個市況多個比較即係明顯嘅調整啦。咁但係仍然都係叫喺翻一啲叫高位嗰度咧係有個即係喺度整固緊嘅。咁睇翻你話本身你話，呢財險嚟㗎啦，其實佢之前公布咗一個叫比較亮麗嘅一個中期嘅一個嘅業績嘅成績表啦。咁當時見到嗰個盈利方面咧，都增長係超過咗成90%咁多嘅。咁亦都係咧係叫比較令人意外地方，即係比較驚喜地方就係派呢個中期息啦。咁你喺翻公司本身喺翻即係一啲財險嘅業務方面咧，特別就係翻車險方面個表現仍然都叫相對比較強嘅，叫比較理想嘅。咁所以預計咧，你話喺翻即係未來嘅時間或者今年下半年嘅時間咧，呢方面個增長嘅勢頭咧應該係可以持續落去嘅。咁所以變咗你話翻即係呢個層面去睇嘅話咧，其實財險本身我覺得都係可以叫做係一隻叫即係中長線咧持有嘅一隻嘅股份啦。咁所以你話而家嚟計啊，
雖然股價咧翻呢段時間咧，暫時受制於呢個五十天線呢個位置，咁但係始終有個走勢上啦，或者講係本身基本上咧，其實都係叫唔差嘅。咁而且現價嚟嘅咧，你翻個估值上咧，基本上都唔係叫做係即係叫做好貴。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就暫時傾向於咧，都係可以持有住呢個股份先啦。咁如果你係真係比較擔心啲嘅話咧，可以先 set 個指嗰個指示位咧，翻大概十二蚊呢個水平。如果假如跌穿十二蚊嘅話咧，就可能先能止蝕啦。咁而家上網目標價咧，可以短期裏邊啊，先睇翻十四蚊呢個位置。如果你又想再高啲嘅話咧，可以先睇翻14.8，即係上市一個嘅高位嘅。嗯，唔該曬嘅 Stanley， 咁樣多謝曬 Iris 小姐嘅電郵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又即刻答答第二位家庭觀眾嘅電郵，好唔好啊？咁呢度咧就有位叫做彭先生噶，咁咧我就想問下 Stanley 咧，只股份就係1288農業銀行嘅一隻內銀股噶。咁佢買入價咧就係3.75，咁見到現價咧係做緊3.74嘅，咁都係同佢買入價差唔多啦。咁而今日咧個升幅都係有嘅，係升咗接近0.5% 啦。咁係高，今日曾經高見3.85噶。咁樣啊 ，Stanley 呢個彭先生就想問一下你噶，佢就話啦，今日見到開市陣時咧，都係見到呢只農業銀行係有啲即係啲彈力噶，但係咧都係唔夠呢只939建行啦，同埋3988中行啊，即係咁好彈力噶。咁佢想問你啦，係咪因為有啲沽空嘅問題啦？基本上我咁睇翻啦，你話點解建行同工行，即係或者其他嘅一啲銀行股咧？今日時有個比較明顯嘅上升咧，咁最主要就係你睇翻以建行為例啦。其實今日嚟計多啲叫比較，大家都知道一個即係美銀減持呢一個嘅情況咧，最終係落實咗啦。咁所以變咗你話翻一個叫消除咗即係對後市啊，消除咗啲叫唔係咁明朗因素之下咧，變咗佢對股價咧有個比較強勁啲嘅支持嘅。咁而睇相比之下，農行本身啦個股價咧喺翻呢段時間咧，其實走勢上咧反而係叫比翻建行為即係為叫係穩健啲嘅。你見建行喺翻呢段時間，可能係近一兩個月裏邊咧有跌勢相知叫。比較急嘅，咁但係相比之下咧，你見到農行雖然係下跌，咁但係幅度嚟嘅咧，其實係比建行咧係比較輕微嘅。咁所以變咗你話翻即係一個即係呢個情況相比之下咧，變咗你今日嚟計，點解建行會升得比較幾農行為高咧？其實都係有翻呢個因素啦。咁當然喺農行本身啦，你之前公布嘅一個嘅業績咧，都講係就即係增長咧，亦都超過4.5%啦。其實都係亦都喺個叫預期之內啦。咁你又睇翻即係公司亦都係之前公布咗個盈起咧，都盈起嗰個嘅個表現啦。咁但係你睇翻本身啊，你話如果計翻一啲叫做係即係核心啲嘅數據嘅話咧。其實咧，農行本身今次嗰個即係核心嘅資本損益比率咧，其實係未達標嘅，即係未達到去呢個即係內地監管要求一個水平嘅。咁所以你未來嚟計咧，其實唔排除咧，可能都要即係喺翻即係呢方面嚟計咧，農行都要做翻一啲即係叫可能增強翻資本嘅一啲行動啦。咁所以你喺翻呢方面咧，咁我會覺得你話短期裏邊唔排除農行咧個股價咧，可能都會喺翻大概3.7附近咧會先行有個即係整固咯。同埋但係如果你喺翻中長線角度睇嘅話咧，農行本身係一隻叫比較都叫比只係高增長嘅股份嚟嘅，即係如果你相比之下佢比較行得比較快，所以我都建議翻啦。其實你現價嚟計都可以揸住持有住先啦。咁第二個心態上咧，可能都要抱住一個叫中長線投資心態會比較好啲啦。唔該曬嘅 Stanley， 咁好啦，我哋呢節時間差唔多啦，一間翻嚟係有板塊直擊噶。咁好啦 ，Stanley 要問翻啦，頭先講嘅股份有冇持有到噶？都冇持有嘅。唔該曬 Stanley， 咁好啦，我哋休息陣間先，翻到嚟咧係有板塊直擊，轉頭見。